另一個直播間 Y2K 大樹木頭嘅直播度啦，再同大家睇下嘅。咁入邊咧就會有發言嘅片段啦，可以俾大家睇下。咁頭先咧，我喺呢個直播，大家咧可以都分翻一次聽翻嘅，就係點解我會揀呢一個主題？亦都講下咧我今次發言嘅意思。點解會忍咁耐都未嚟嘅？大家分享呢個直播間 Y2K 大樹木頭，咁啊可以咧喺 Y2K 大樹木頭嘅直播間再同大家見面嘅。咁啊，今日嘅時間咧，頭先咧我喺11點鐘聽完分翻咧，思明呢度就係點解會揀呢個主題？亦都講下咧我今日發言嘅意思。點解會忍咁耐都未嚟嘅？呢個直播間 Y2K 大樹木頭，咁啊可以咧喺 Y2K 大樹木頭嘅直播間再同大家見面嘅。咁啊，今日嘅時間咧，頭先咧我喺11點鐘聽完分翻咧，思明呢度就係點解會揀呢個主題？好，等我轉翻我個樣先。雖然永欣未入嚟啊，大家快啲叫佢入嚟我哋 Zoom 嘅 meeting 嗰度啦。好。好，等我轉翻我個樣先。雖然永欣未入嚟啊，大家快啲叫佢入嚟我哋 Zoom 嘅meeting 嗰度啦。好。好，等我轉翻我個樣先。雖然永欣未入嚟，大家快啲叫佢大家好啊。我哋一齊喺度等下陳永欣入嚟，佢一間入咗嚟咧，就會喺個 Zoom meeting 嗰度咧就會出現嘅。我哋一齊喺度等下。各位觀眾朋友好啊，晚安啊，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啦。不過其實已經係去到夜深嘅時間。咦？大家睇到我未啊 ？OK 啦。好，我都開翻我哋 Y2K 嗰個留言，同大家傾下偈先。天各一方聯合國對話改得好唔好啊？呢個名未有聲啊，而家有聲未啊？喂，我呢度好大聲喎，未有聲咩？睇下，咦？Y 你好啊，等陣先，等我教翻我哋兩個同屏先。入到嚟 Y2K 嘅直播間啊！啲觀眾話我細聲喎，聽唔聽到呢個聲？有冇聲啊？你係比較細聲。我唔知點解，我睇下撳下呢個，睇下有冇大聲啲。喂，有冇好啲啊？咦？永欣你做咩熄咗自己個？係，喂，聽唔聽到？我而家睇緊你嗰度黑咗屏喎。啊？係
係喎，點解咧？再嚟，直接專場。唔知，唉，好難搞。嗱，咁樣我哋先睇下去咗片俾啲觀眾朋友睇下先，好唔好？好。咁咧，我哋就嚟呢一個啦。Okay, policy 好，大 consultations. 家可以 I 睇下 thank 泳 you. 音。Thank you. I give the floor to United Nations Association of China. I remember when I was a child, I wrote a non-fiction piece in my English class on a question that really puzzled me. Why did the US wage war on Iraq over some white powder? Today, similar questions can be asked as the US armed Israel's war in Gaza and provocatively bombed Iran. In Gaza, the US fused genocide by arming Israel with weapons of mass destruction, enabling the slaughter of over 40,000 Palestinians, of which 70% are women and children. Yet Washington has repeatedly vetoed ceasefire resolutions at the UN Security Council, causing what the International Court of Justice calls plausible genocide. In Iran, the US provides diplomatic cover and military backing for Israel's atrocities, cruelly tightening its illegal sanctions on Iran and deliberately blocking access to life-saving medicines and food supplies already amount to a blatant act of collective punishment against humanity and international law. While the US continues to hypocritically lecture the world on human rights, the era of American exceptionalism is over. We must call for immediate cessation of hostilities and the lifting of sanctions. We ought not let another generation grow up asking, what is the war for? The credibility of this council depends on our ability to uphold its fundamental principles without exception. The women and children in Iran and in Gaza deserve nothing less than our full commitment to their protection and dignity. Thank you, Your Excellency. Thank you. I give the floor to Plan International. 咦，大家，我哋呢個就係我嘅發言啦。係啦，但係我想講觀眾朋友可能冇見到我哋咯，而家個樣係好奇怪嘅。但係唔緊要，嗱，我哋傾住偈先。詠欣，不如你講下咧，其實頭先咧你呢一個發言咧，你嗰個嘅當中嗰個，因為全部都係英文啦，所以咧其實就你都未有時間可以去調到呢一個嘅字幕啊。咁咧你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咧。黑屏啊，而家係。係啊，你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其實你呢一個嘅發言咧入邊咧係講緊啲乜嘢內容嘅。Okay, policy consultations. I thank you. 好，詠欣聽唔聽到啊？Hello？其實會唔會係？我覺得家家個畫面我哋咧目前咧都可以播翻嗰個片段啦，咁可能係唔出個聲啦，咁但係咧都可以播一個片段俾大家睇住先嘅。有啊有啊，你講啊，你可以配住講㗎。係啦，咁其實咧個發言嘅內容咧，我都可以同大家喺而家 Y2K 直播間嗰度咧就詳盡啲去講㗎。咁我一嚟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就細個嘅時候咧，咁我英文班咧就要寫文章嘅，我印象好深刻嘅。我都唔覺得以前咧我係對政治或者對時事係有咁濃厚嘅興趣，但係咧的而且確咧喺我讀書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寫一篇fictional， 一篇係 non-fictional 嘅。咁點解我會即係寫呢個
non-fictional 嘅時候咧，就寫到去伊拉克戰爭咧。嗰時咁啱就係我讀緊書嘅時候，咁我老師就話：喂，如果你有一個機會可以咧問下喬治布殊一個問題，你會問啲咩？咁你可以用呢一個嚟做一個切入點去諗下咧，你個文章嘅主題係啲咩？咁我當時咧就係我都冇諗過，可能係比較早熟啦，定還是可能係一個對於政治、對於時事有一個濃厚嘅興趣喺我嘅內心深處，所以咧我當時就諗都冇諗，我就話：如果我有機會可以問喬治布殊一個問題啊，做乜要對伊拉克發動戰爭？就係因為你講佢揸住喺聯合國，我記得好清楚，揸住啲白色嘅粉末，然後就因為咁，所以咧就話要開打啦。咁呢啲嘅畫面其實咧都似曾相識啦。正如而家美國咧，基本上已經去到一個境地咧，就係佢去攻打其他國家唔需要任何藉口添啊。咁其實呢一個嘅分享都係主要係集中於講翻伊拉克嗰陣時美國點樣打佢哋啦。咁我就諗到咧，可以咧就住呢一個作為一個切入點啦，因為有啲我哋即係法文講係 déjà vu，即係 already seen 見過嘅情景出現啦，而家又出於動盪嘅情況。咁喺呢個動盪嘅局勢咧，都可以講一講。咁由我當初讀書嘅時候問呢一個問題，我覺得時下嘅小朋友有機會都會問到呢個問題嘅。點解其他國家會喺度打仗嘅咧？我哋可能有啲富裕啲嘅國家城市咧嘅小朋友咧，都會有呢一個疑問。但係喺冇咁富裕嘅國家，佢哋嘅小朋友而家真係喺戰火當中嘅，咁佢哋都會因為戰亂啦，導致到佢哋唔可以好好咁樣去追尋夢想。對比起我，可能而家細個嘅夢想，我都有希望可以助力我哋國家發展，令到我哋國家富強，亦都可以見證住我哋民族嘅偉大復興。呢個係我嘅夢想，我可以有咁嘅權利去追逐我嘅夢想，但係而家喺戰火當中嘅小朋友咧，佢冇咁樣嘅權利。咁我就覺得呢個可以係一個切入點啦，去講下嘅。咁都講下咧喺加沙嘅小朋友啦，而家面對住啲咩情況啦？我覺得真係咁因為戰火嘅吞噬啦，導致到有即係70%嘅婦女同埋兒童咧係唔能夠有呢個權利係生存嘅。咁所以我就即係就住加沙都講咗呢個情況。咁其實都係美國喺背後搞鬼。咁其實呢一個嘅情況咧，都令到大家會反思下，即係我哋和平何價啦，即係同埋聯合國究竟嗰個而家喺制止一啲生靈塗炭上邊佢做嘅嘢夠唔夠咯？即係我覺得都係好好喺呢一個平台嗰度可以去同到即係世界各國大家咧都去講翻而家情況究竟係點樣啦，同埋希望大家都有一個意識係一齊要去為呢一啲戰亂嘅地帶去到發聲，同埋真係一個種族滅絕嚟嘅。美國喺同埋以色列喺呢個加沙所做嘅嘢係真係好唔應該，即係可能比起嗰陣時叫做即係納粹德軍去到追斬呢一啲猶太人嘅情況有過之而無不及，即係亦都係完全不能接受，都唔明點解啲以色列人會係可以做得出一啲咁樣嘅咁陰質嘅嘢，所以相信都係相當之唔好嘅一個狀態啦。咁我想問下，其實大家而家收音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其實永欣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我聽到。
即係都清晰嘅，係咪啊？我想問下觀眾聽唔聽到大家把聲？聽唔聽到我把聲？好，係啊，幾經辛苦終於出到2個人啊！聲音 OK 嘛？我哋真係太過生疏啦，我好耐冇做直播啦，因為咁樣。其實咧，因為要播嗰段片俾大家睇，所以我哋一定要經過一個系統叫 OBS 去做。如果唔係咧，就即係比較難 show 到嗰段影片俾大家睇。咁所以我哋都希望，但係咧又因為咧，即係以前我哋係用 Skype 嘅，但係好可惜咧，就係近呢2年咧，即係 Skype 嘅經營就好差啦，跟住而家都執埋啦，所以我哋就要用 Zoom。咁用 Zoom 咧就好生疏啦，變咗都唔係好識得點樣搞嗰個即係啲畫面嘅連接。我其實到而家我都想問下大家，究竟點樣先可以令到我同泳欣個頭平排咁大？你睇下我個頭好鬼細個啊，大佬！要問翻觀眾朋友，我哋要更大嘅技術人員。係啊，咪即係俾時間我搞搞，因為泳欣話要直播都其實係今日下晝。今日下晝我哋先喺度傾。而家先好緊張嘅。有觀眾朋友話而家冇聲啊！咁我都要計下點解忽然間冇咗聲。有返聲啦，係咪啊？Hello，我都好似聽唔到自己講嘢。唉，得啦，我終於入翻嚟啊！有啲技術上嘅。真係嘔血啊！好，唔係啊，唔係手語啊，係冇電啊個電腦，跟住要去攞叉電器。唉，
因為咧而家嗰啲電腦實在太衰啊！嗰啲 Type C 頭咧又要駁嗰個喇叭嗰個咪，跟住又要駁嗰個叉電嗰個位，唉真係好鬼煩，唉唔得。好，而家應該係有翻啦，係咪啊？有啦，應該有聲㗎啦，而家我都聽到自己把聲啦，開始。唉，辛苦晒大家。即係咁，我都話嘉嘉係技術支援，即係頭先佢講嗰啲問題，我都係唔能夠理解，因為全部都係佢處理嘅。咁原來之所以出現問題咧，係因為冇電。係啊。即係好啦，喂，我哋而家啱啱正常又有電有剩，咁我哋言歸正傳啦。喂，其實咧我真係想問下咧，其實我其實見到睇咗咁多人咧，我覺得咧華人面孔好少咯，即係睇發言嘅人啊，華人面孔好少。我就知道咧，我呢一個 section 咧，本嚟咧就有一個內地嘅同胞一個朋友仔啦，咁佢都可以發言嘅。咁但係因為佢排嗰個名次咧係比較後一啲，咁我先因為親自嚟到咧，我先真正了解咧聯合國嗰個運作。咁我先知道原來咧，你每一個會議咧，基本上都會有國家嘅代表發言嘅。咁之後咧就會預留咧一定嘅時間去俾 NGO 嘅代表發言。咁我咧就係 NGO 嘅代表。咁我代表嘅 NGO 咧就係中國聯合國協會。咁我代表我呢個 NGO 咧去發言咧，咁其實大家就係90秒嘅時間，所以控制得好精準嘅。如果你90秒講唔晒嘅話咧，佢 cut 你嘅啫。咁有啲似其實我哋立法會講發言嘅時候咧，都會遇到咁嘅情況嘅，就係你講唔晒嘅會 cut 你嘅。咁主席咧就會毫無預警之下熄咗你咪 cut 咗你嘅cut 咗你嘅咪。咁所以喺控制時間上咧，佢哋係咁樣控制嘅。咁我自己本嚟就知道咧，我哋有一個內地嘅朋友仔咧，佢都會就住婦女權益咧係發言嘅。咁佢就排第13嘅，好似話俾我聽。咁如果排第13咧係咩意思咧？就係要佢前面至少有3個咧係 no show 唔發言，咁佢先至有機會。咁最後其實咧，佢係如果我知道多一個朋友仔咧係唔出現嘅，咁佢都可以有機會發言。咁但係最後咧就嚟咗啦。咁都好後期嘅，因為其實咧我哋有冇睇係就咁講90秒啦。咁其實事前咧喺日內瓦今朝嘅時間咧就10點鐘，我就已經坐咗喺會議度啦。但係真實到我發言嘅時間咧就係大約11點零鐘嘅。咁但係其實原定都有少少延遲㗎啦，因為啲國家代表咧講得比較長啲嘅。咁延遲咗之後咧，其實一直咧都未見第10位嘅朋友仔嚟。因為除咗我哋現場咧有7個啦，咁另外有3個咧就係視像發言嘅。咁第7個現場嘅朋友仔咧一直都未出現。咁所以咧內地嗰個朋友咧佢就都以為自己有機會會發言嘅，就喺度等。所以如果大家睇直播咧，原片直播咧，好似嘉嘉咁，佢由今朝日內瓦時間10點鐘開始睇嘅話咧，就會見到嗰個朋友仔㗎啦。但係大家如果想都見到呢個朋友仔嘅話咧，亦都係我嚟到日內瓦新識嘅朋友仔啦。大家都可以留意啦。稍後咧我都會剪輯一啲 vlog 嘅，因為咧我哋係一齊完咗個會議咧，就一齊行離開我哋發言嘅會議廳。咁佢都咧俾咗好多嘅鼓勵同埋支持我嘅。咁我哋都有拍咗一個少少嘅 vlog。咁佢都講咗佢對於我嘅發言嘅一啲睇法啦同埋感受嘅。咁同埋咧，我覺得咧，佢絕對佢講嘅説話咧係好有分量嘅，因為咧呢2日咧，我嚟到瑞士咧，基本上佢係我即係喺瑞士見得最多嘅人啦。我哋就好似相依為命嘅感覺。咁佢係全程睇住我咧，點樣好緊張好緊張。可能大家睇頭先嗰個片段咧，係唔知道我有幾緊張嘅。而我呢個緊張嘅心情咧，係由尋日原定晏晝我要發言嘅時候咧，係一路延續到今日朝頭早，到我發言然之後咧就如釋重負。但係係真係緊張多次嘅，所以其實好緊張。咁但係其實所有嘢都剛剛好嘅。可能如果尋日我發言嘅話咧，我又可能會多啲甩漏都唔定。所以真係冇辦法。有時
我見到你呢個係最好嘅安排啦。係啊，我見到你個發言咧，我都驚喜嘅，就係、你係望都冇睄過個稿嘅，即係你係咁向直望住某一個位，但係你就係、即係完全係背，即係完全係已經記晒喺個腦嗰度講出嚟啦。因為我見大部分嗰啲都好鬼 casual 啦，咁樣即係唔知點樣啲人又行嚟行去啊咁樣，跟住佢個畫面咧就係、嗰個人喺度一路望住揼低頭望住個稿，咦人民咦人民多謝主席咁樣，即係咁樣嘅狀態。咁你嘅時候咧，我就感覺即係雖然佢個畫面淨係影住你嗰個位啦，都可以俾大家睇翻一下嗰個來源。咁咧俾大家望下現場圖片。係啊，好驚啊！陣間轉咗長鏡。嗱，大家咧可以望下咧，即係去到嗱，泳欣一講嘢嘅時候咧，其實咧，大家望下先啊。嗱，泳欣一講嘢嘅時候咧，大家見到咧後面嗰啲人咧係即刻都好 alert 咁樣聽到佢講嘢嘅，即係好留心佢講嘅嘢啦。可能比較有氣勢啦，我諗係。嗱，而家呢個係拋緊個波俾佢，佢喺度講話咩？佢細個嘅時候，跟住後面嗰啲全部射你眼佢咯，一路個個都望住佢咯。然後咧，你隔離呢一個係咪都係非裔？係咪呢個非裔嘅夥伴咧？佢應該同你都係叫做係呢一個群體㗎嘛？係咪啊？即係都係一個團體嘅。咁我見到佢係好仰慕你啦，佢嘅眼神，佢嘅眼神係深深眼嘅。咁係咧，佢臨尾嘅時候對住你甜笑嘅喎。其實咧，事前咧，我喺呢一個 section 咧，我係排第2發言嘅，所以咧，只要輪到 NGO 發言咧，我都一定有得喺呢個 section 嗰度發言嘅，所以我咧一定要好早嚟到，去到會場，即係早到咩程度咧？即係早尋日咧，我早咗1個幾鐘咯。咁今日咧我都做咗大半個鐘嘅，雖然咧可能塞車啦有少少，咁大家都做咗半個鐘到。咁其實咧去到現場咧，坐我隔離嘅呢位朋友仔咧，咁佢都好放鬆嘅喎，佢唔似我係其實咧一有機會就喺度練嘅，咁我就自己同自己喺度講，自己同自己喺度講。咁仲要因為佢90秒啊嘛，你現場咧你冇得話，我講得唔好我再嚟過唔得噶嘛。咁所以咧我係一剔過㗎，你要喺度，我就不停練啦。其實大家可能見到，即係唔知道背後其實喺度不停咁練習，咁緊張。咁我旁邊嘅呢位朋友仔咧，佢就鼓勵我，即係佢同我講：哇，你點解可以完全唔緊張嘅？因為我有同佢傾偈。咁佢就同我講：喂，你緊張嘅時候你做啲咩？你深呼吸。佢就同我講深呼吸。咁我哋喺度傾偈啦。咁我又大約話俾佢聽我會講啲咩啦，佢又話俾我聽佢會講啲咩啦。咁我覺得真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咯，即係當我哋去到聯合國嘅時候，其實大家都係好朋友。即係當我諗好朋友嘅原因係因為美國唔喺度，如果美國人喺度嘅話，未必可以做到朋友。係啊，可能因為我嗰日一搭公交嘅時候咧，我同嗰個德國嘅教授講咧，我大約嗰個發言嘅內容，佢話好啱，大家都想聽咁樣。咁我諗如果係德國嘅朋友仔係咁支持啦，但係唔知道美西方嗰邊會唔會都想聽到呢啲説話？可能真係唔中意聽，所以嚟都唔嚟咁解。即係點啊？直頭咁咧我都有啲睇住直播咧，就有話俾我聽咧現場佢見到我後排啊，其實我坐喺後排嗰啲咧都係輪住發言嘅人嚟嘅。咁佢哋都望住我，喺度望緊佢，究竟我係咪冇帶稿嚟咧？點解唔講嘅咁好得意？咁我發完言之後咧，其實大家都好鼓勵㗎，即係除咗我旁邊嗰位朋友仔，佢教我真係要深呼吸，唔好咁緊張。咁咧我發完言之後咧，後面嘅朋友仔咧，佢都同我握手啊，同我講啦，好好啊，講得好好啊咁樣。咁然後咧我內地嘅朋友仔咧，最後佢排唔到佢啦，佢排第11，咁啊得10個可以發言嘅啫，排到11。咁佢唔能夠發言啦，但係佢都全程係坐喺度咧支持我嘅。咁佢都話翻俾我聽咧現場嘅情況，佢就話俾我聽咧喺現場啦，我發言緊嘅時候咧，雖然咧個屏幕係影住我，但係咧有好多國家嘅代表咧都擰轉頭望，因為我哋作為 NGO 嘅代表咧，我哋坐最後排嘅。咁國家代表咧就有晒名牌咁樣即
即係有啲睇咗個相咧，佢問我點解你改咗你個名嘅？其實嗰個係一個法文，就係講你係個 speaker 咁嘅意思。咁我哋 NGO 咧就會係2個座位俾我哋嘅代表，咁我哋就輪住去嗰2個座位度坐嘅。咁我就好感恩咧，就可以預先，因為我係第2個啊嘛，咁我就坐喺個座位上面咧，就可以去練習啦，了解下當時嘅狀況啦，包括咧頭先嘉嘉你講到啦，我係望住一個位置嘅，我係完全無視咗現場嘅環境啦，例如內地嘅朋友仔話俾我聽，有啲國家代表佢會擰轉頭望翻我，即係想親眼睇到，唔想透過屏幕望啦，咁即係都代表一種嘅尊重啦。咁但係我睇唔到嘅呢啲，因為咧我係聚精會神望住一樣嘢，即係大家可能睇落去覺得搞笑，我唔係望住個主席，我係望住咧個屏幕嘅右上角，佢係一個計時器嘅。而呢樣嘢咧，我其實去到現場咧令我慌啦，因為平時我自己都會 time 嘅，其實我每一個 paragraph 我自己都 time 過嘅，我係好精準地知道咧，我應該呢一段講完之後我去到咩時間嘅，所以即係我係都即係希望一係唔做一做就做到最好嘅，都係每一樣嘢咧我都希望係盡我最大嘅努力做好，咁所以我就即係內地嘅朋友仔睇到我嗰啲手稿咧都覺得哇咁誇張，你連幾多秒你都寫埋，咁其實我係會 time 埋我幾多秒。呢一篇呢一個 paragraph 我會係講到幾多秒咧？講完先至係準時嘅。如果我係唔準時嘅話咧，我下一個 paragraph 我會追翻啲時間。如果唔係咧，我就唔能夠喺90秒完成晒我想講嘅嘢。咁所以咧，我係一路睇住個時間。咁但係咧，我平時喺自己嘅手機嗰度 time 嘅時候咧，都係由0數到90秒嘅。但係我喺現場睇住嗰個屏幕咧，先見到咧，原來佢係1分30秒倒數嘅。哦。我好緊張啊！你知唔知啊？我真係因為同我平時練習嘅係唔一樣啊嘛，咁變咗數字就唔同啦。咁然後你要講你嘅嘢，但係你又要適應個新嘅環境喎。OK。所以其實我即係你要用手機呢個先得，你要喺手機嗰度咁樣先得，即係倒數計時先啱。係啊，倒數計時啊！平時咧我練咧我係咁噶，我俾大家睇下。我係咁練噶嘛，我係咁練噶嘛，由0開始計噶嘛。咁佢一倒數嘅時候咧，我成件事我就要重新適應啦，我就開始陌生啦。所以我好緊張啊！你都唔明，我真係非常緊張。但係即係你可能鏡頭睇唔到係好事，但係我其實係好緊張，因為始終咧，我覺得我唔係代表我自己，我仲代表緊協會，我代表緊國家。唔可以丟國家架噶嘛，咁我梗係要全力做好啦。咁我就覺得唔可以有啲咩出錯啦。咁但係其實真係對我嚟講嘅呢個鍛鍊咧，我係非常之感恩。我覺得每一個你完成嘅項目咧，都係一個成長。咁我今次適應到呢個成長啦，我覺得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正面嘅事，好正面嘅影響咯。亦都會帶俾我多啲嘅力量。我又想問啦，你今次咧就係1分半鐘啊嘛，其實係上一次咧就係即係可以講10分鐘噶嘛，我記得係咪啊？你記得上次你都發過一次言噶嘛？咁嗰次就又舉嘢啊，又成嘅，即係又舉埋嗰個防刺衣啊。係啊，有一段係咁噶嘛。咁嗰個可以係講10分鐘噶嘛？好似係咪？就會多啲個發揮啦，咁但係今次咧，即係個要濃縮喺1分半鐘入邊咧，嗰個選材咧有冇覺得都有啲限制啊？一向咧，因為其實2種嘅會議我都參與過嘅。如果而家啱啱入嚟我哋 Y2K 大樹龍頭嘅直播間咧，咁大家咧睇完而家我哋嘅直播咧，都可以翻轉頭去睇翻咧我自己陳明恩 Joey Chan 嘅直播，可以話係今次呢個 Y2K 嘅直播嘅part 1嚟嘅。咁我都同大家咧係簡單介紹過我嘅聯合國之旅啦，即係由我2021年3月份開始有機會咧可以去第一次發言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係嘉嘉你講個邊會嗰次嘅邊會咧，我就唔係舉防刺，我係舉一本書，就係Nuri Fatachi 嘅書嚟嘅，就講19年佢睇到嘅嘢，即係佢作為一個外國人喺香港佢睇到嘅嘢。咁邊會咧冇錯係有更大嘅發揮。
但係都好緊張，因為直播嘅其實邊會。雖然大家睇翻視頻咧，見我哋自己坐翻我哋熟悉嘅辦公室啊，平時我拍片嘅背景啊咁，但係咧實際上咧係直播同世界各地嘅人連線嘅。咁啊，因為好多時疫情啦，咁其實而家如果有邊會嘅話咧，都係可以去到聯合國嗰度去參與嘅。例如大家都好熟悉嘅奧運冠軍江文慧小姐，佢就喺上個星期咧就係參加咗邊會。咁我理解咧，即係佢就係喺邊會嗰度都做過啲分享咯。咁但係邊會咧同正式嘅會議有少少唔一樣嘅，就係邊會咧係可以由我哋主辦嘅單位咧去決定發言嘅時間係有幾長。即係例如我第一次嘅邊會喺2021年嘅3月份咧，我記得嗰次嘅邊會我係差唔多8分鐘以上嘅。咁但係去到我第二次再參與邊會咧，就係2022年嘅3月份，我記得嗰時我係立法會議員嚟㗎啦已經。咁咧我參加嗰次嘅邊會咧，時間就短啲嘅。咁係要睇主辦嘅單位咧有幾多人會發言，同埋嗰個主題而定嘅。咁我覺得我哋香港其實咧都要肩負一起咧我哋一齊説好香港故事、説好中國故事嘅責任。其實我哋都應該咧可以咧有能力咧去做一次邊會，講下我哋香港嘅情況，咁你可以有多啲人參與一齊去講嘅。咁呢個係邊會啦，但係正式嘅發言咧喺聯合國嘅發言就係90秒嘅。我第一次正式嘅發言咧就係2021年嘅3月，咁就係關於伍淑清女士。我哋要話俾啲外國人聽，你睇下伍淑清女士去咗聯合國發言之後，佢嘅人權被剝削啦，佢冇言論自由啦，嗰啲小黃人就攻擊佢啦，唔單止網暴啦，仲有啲實體嘅攻擊啦咁。咁我第二次正式會議咧，我記得就喺2021年嘅6月，就係講 G7 集團點樣小圈子咁喺度咧。我喺我哋中國背後講我哋中國，又唔俾機會我哋咧去反駁。咁就講下呢個 G7 集團啦。而呢個 G7 集團其實都唔係可以再代表到世界去主導住我哋世界嘅秩序。近呢幾次，我記得我拍片最近呢個月我都有同大家講 G7 集團啦，變咗 G6+1啦嚇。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哋佔我哋全球嘅 GDP 嘅比重已經係大大降低，都唔及我哋嘅BRICS， 即係我哋巴西啦、俄羅斯啦，仲有我哋中國啦，都已經唔及我哋嘅啦。咁我就都作咗即係有關 G7 嘅分享啦。而今次咧就係如果而家啱啱入嚟直播間嘅，咁可能就會錯過咗啦。我哋講今次我再去聯合國，但係都係我第一次親自喺日內瓦發言嘅，所以都係我第五次嘅發言，但係我第一次親身發言嘅。咁我就講述而家最近發生緊即係喺加沙同埋伊朗嘅事，即係駁斥下美國咧點樣好似自以為係人權教師爺咁樣，但係咧就影響緊世界各地嘅兒童同埋婦女。我覺得咧今日咧即係我覺得加沙呢件事都真係其實都而家我哋個討論點已經比較少咗喺加沙啦。而家呢期佢係講緊嗰個伊朗同埋以色列啊嘛。今日我睇到嗰單新聞咧，我真係覺得接受唔到啊！就係咧，阿特朗普喺度話即係去呢一個嘅北約嘅會議，點知咧個秘書長喺度大讚特朗普，話佢係和平使者喎，話佢做咗大家唔敢做嘅嘢喎，即係你明唔明擦馬屁，即係擦鞋同埋拍馬屁去到如此嘅水平，我真係覺得即係冇乜尊嚴，我覺得啲北約嗰啲嘅國家真係好鬼離譜啊！即係只能夠話就係而家我哋比較上可以喺一個平台嗰度講得到，俾全世界咁多人聽，有個 record 知道真實伊朗同埋以色列之間嗰個情景啊，或者係一啲嘅中東之間美國點樣喺中間挑撥矛盾呢一啲嘅細節咧，都真係我聽咗好似聽咗都好一段時間呢一個聯合國會議，我見到好似都係周永恩你喺度咁樣講，你仲要係代表係中國嘅一個代表喺上邊講呢一樣嘢，我覺得真係好少人會咁樣講。即係你呢個選材，我覺得都係真係相當好，好貼近我哋嘅時事嘅。
同埋我覺得即係你可以暢所欲言咯。你一個平台，你有一個主題，你中意從咩角度去表達？有一啲發達啲嘅國家，咁佢從即係佢哋嘅角度去講婦女權益，去講兒童權益，但係亦都有啲咧係冇咁 privilege 嘅國家咧，咁佢就會係即係而家處於多啲嘅可能戰火啊、苦難，即係可能連食都唔能夠溫飽嘅，咁都有唔同嘅角度咯。我自己都即係學習咗好多咯。但係我真係咧好坦白講，我冇認真喺個會議入邊聽嘅，因為係我之前發言嘅，我都係喺度聚焦緊自己嗰個發言啊，好緊張，好緊張，所以我都唔能夠聽晒。但係大家其實咧可以睇翻連結，係回放翻咧當時嘅情況嘅，睇翻個直播嘅。咁我真係覺得其中一個咧，我今次嚟聯合國好大嘅得着就係識到好多嘅朋友咯。咁我覺得出到去，就算我以前細個讀書嘅時候咧，我自己都覺得我係代表緊中國人㗎。我即係嘅言行舉動我都唔能夠丟架㗎。包括例如讀書，我好努力咁樣讀書，希望爭取到好成績，真係唔想人哋咧睇小我哋中國人，想人哋覺得我哋中國人咧係幾厲害嘅。咁今次喺聯合國發言咧，我同樣都係帶住一份唔可以丟國家面嘅心啦。咁希望咧可以盡力做好自己，咁令到大家有啲可能咧真係喺個會議嗰度先了解到我哋中國人係點嘅，咁佢就可以認識到即係都係一個言之有物啦，有準備嘅一個 speech 啦，咁希望都可以帶俾大家一個感覺咯。係嘅，我覺得都比較少有咯，即係你讀書都咁大壓力，要抵住呢個中國人嘅名牌作為呢個名片，讀書就係。係喎，我嗰時係喎，我覺得喂，我係中國人讀書，我哋夠勤力，即係一勤天下無難事嘅。真係嘅，呢個都係一個工會嘅前輩話俾我聽嘅，一勤天下無難事。咁只要你夠勤力咧，係總會有回報嘅，同埋總係會有即係相應嘅得着嘅。就算嗰種回報唔係大家肉眼睇得到，可能係心靈上嘅回報都有。總之一勤天下無難事，呢個都係我嘅座右銘嚟嘅。咁我自己覺得讀書勤力，咁例如好似我以前喺我學校嗰度啦，咁有啲英文嘅老師佢會覺得，喂，你作為一個你第一語言唔係英文嘅外國人啦，你唔可能會攞到 A 嘅喎。咁我記得我係嗰時，因為佢呢一句説話就激發到我，我真係去努力去提升自己嘅寫作水平。咁最後咧，我記得我學校咧好似得一個係攞 A 嘅，就嗰個就係我，即係我係做得比其他外國人好。包括咧，我以前嘅同房，佢好似攞咗個 B 嘅，但係咧，我以前嘅同房咧，我係因為知道佢本身英文好好嘛，咁我係點講咧？我係會首先我會自己加自己功課啦，咁同埋咧，我係會去拜讀佢嘅文章嘅，去參考佢寫作嘅嘅 skills。好啊，好啊！我想講我哋呢個會議嘅時間咧已經差唔多到40分鐘啦，所以咧我哋咧都差唔多咧要完結我哋呢一個嘅 Y2K 嘅直播啦。我哋如果要再傾嘅話咧，我哋就下次咧再等泳欣翻嚟嘅時候，我哋再正正經經開翻個直播，咁樣會容易啲操作，好冇？咁我哋同咁多位街坊朋友、我哋觀眾朋友講聲晚安先 ，Good evening。你嗰邊係？我哋香港見啦！好啦，香港見啦！好啦，再見啦！咁多位，再同大家分享。好，費事好突然地要停止啊嚇！好，咁多位觀眾朋友再見。